家好，我係倉鼠姐姐啊。我係倉鼠妹妹。今日我哋會教大家整一個倉鼠繩嘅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呢就試下用一個玩具老虎仔啦嚟扮倉鼠先。咁呢，首先要呢彈弓繩先嘅，好似呢啲咁樣可以呢掹到嘅。但係呢，因為呢隻色呢同老虎仔嗰隻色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我哋就用咗一條藍色嘅繩嚟示範啦。首先呢，將呢條藍色嘅將一條繩呢箍喺倉鼠嗰個頸前邊先嘅，大啲。頸前面就係呢個位置啦。跟住呢，再將長嗰條繞一個圈，唔理左定右，繞一個圈。再將呢短呢條咪有條短嘅呢，翹去前邊呢度。係翹喺前面，將兩條繩翹喺前面，呢度翹咗一個圈嘅，再將長嗰條同埋短嗰條綁一個結。但係咁喎，驚唔驚太緊啊？所以呢，我哋就要攞隻手指，即係呢個結嘅下邊，咁呢隻倉鼠呢，校到隻倉鼠適合嘅位置，再將先至打一個結。跟住呢，你可以打一個或者兩個結，我建議呢就係打兩個結嘅。咁呢，而家呢條倉鼠繩呢就已經完咗噶啦。而家呢個就係完成圖，大家睇下啦。我裁落嚟俾大家睇清楚啲啦，好冇？嗱，呢個就係嗰條倉鼠繩，因為老虎仔嘅 size 又比較大啦。咁呢。呢個就係我哋嘅 QQ number 啦。倉鼠姐姐嘅 QQ number 係259-635-8504，重複一次259-635-8504。而倉鼠妹妹嘅 QQ 就係124-734-7881，重複一次就係124-734-7881。多謝各位。